帶住啲孫喺度玩啊咁樣，佢行遠啲我都睇佢唔到啦。嗰陣時開始嚟啦，個眼唔掂啦，佢搞咩我都好似唔關我事咁，我睇唔到啦。我選擇改變，因為我想睇到我啲孫仔嘅靈活可愛嘅一面。有白內障嗰陣時就好麻煩，覺得好唔自在啊，做好多嘢都個心情啊就爭好遠啦已經。就好彩屋企人會體諒我，睇嘢唔清楚咧，發矇陣咧，佢哋就都迴避我，唔想同我對冚噶啦。成日覺得自己對眼點解會咁㗎？成日都諗唔出，一開始就嚟啦，就幾個月啫。有時帶住啲孫喺度玩啊咁樣，佢行遠啲我都睇佢唔到啦。以前一直都睇住佢都，我覺得都樣樣嘢都好開心睇到。嗰陣時開始嚟啦，個眼唔掂啦，佢搞咩我都好似唔關我事咁，我睇唔到啦。我唯有唉點樣咧，不如揾醫生睇下啦咁樣。最緊要就係 check 清楚究竟咩事。原來醫生都話我而家係白內障啦，已經需要做手術啦。咁我唯有係做啦。自己就有一種感覺，我做咗之後會唔會真係好咧？結果做咗之後，我覺得啊，真係我可以睇得好清楚，即係好似冇任何事發生過咁，覺得好舒服咯。即係自己本身嘅個感覺咧，就唔好咁煩躁啦，就唔會影響到佢對佢哋嘅態度啦。個大嘅孫咧就話我冇咁惡啦。嗰陣時我睇佢唔清啊，佢又搞震咧。嗰陣時我就好惡㗎，我鬧佢㗎。佢話我對佢好咗，決定改變，令每個選擇都值得被看見。